的而且確就係愛表達用一種好強大嘅力量嚟將人拉上嚟或者拉走嘅意思。嗱，喺約翰福音21章咧，約翰用翻同樣嘅字嚟表達佢哋將嗰個漁網喺個海嗰度拉上嚟。你有拉過啲漁網冇？你知道約翰福音21章嘅話，你就會知道嗰度佢哋打魚，結果點樣啊？耶穌講你落網打魚，結果佢哋打魚嘅時候咧，個網就魚滿晒，啱冇？所以嗰個拉網一定唔係好似拉條魚上嚟咁樣揈下咁樣揈上嚟㗎。嗰個拉嘅意思係好大力㗎，扯上嚟㗎，係嘛？所以佢哋就話啦，嗱，你睇聖經就係咁話啦嘛，上帝就硬嘅將人拉過嚟嘛，因為耶穌咁講㗎嘛，若唔係父吸引，就冇人可以嚟到我面前，啱冇？個意思就係，如果唔係上帝勉強人，唔係上帝硬拉人過嚟，就唔可以嚟，就唔可以將人嚟帶到去耶穌面前。所以反對嘅人就會問咁嘅問題啦：我哋係咪真係被上帝勉強成為基督徒呢？嗱，而家我問你啦，你信咗主一段時間啦，你點樣睇你自己嘅信仰啊？你點樣睇你自己嘅救恩啊？你同隔離嘅人講一講啊！你點解信耶穌啊？係咪俾人逼㗎？冇人逼㗎？你牧師攞槍指住你頭，你信？兩句説話，一信二死，恐嚇有唔有啊？你信耶穌係咪俾人勉強啊？唔係，唔係啊。咁我問你啦，你係咪真心信耶穌㗎？嚇！所以你嘅信心係真嘅，啱冇？係你自己決定嘅，啱冇？你嘅選擇係咪你自己揀㗎？係咪你自己決定㗎？嗱，所以話你哋請我嚟講咩 to live，第四點講咩不可抗拒嘅恩典，因為你嘅經驗話俾你聽係唔啱嘅，因為我係心甘情願嘅，啱冇？冇人逼我㗎。咁樣我哋而家今日講咩啊？點樣講落去啊？因為我哋所相信嘅係不可抗拒嘅恩典喎。聖經講㗎嘛，聖經用呢個字嘛。所以話咯，你哋啱咯，我錯咯。又唔係咩？你哋我頭先問咗你哋嘛？邊一個係被逼信耶穌㗎？你哋話冇啦嘛？不可抗拒可以係佢好吸引我哋嘛？係咩？不可抗拒嘅恩典，呢個就係喺歷史上好爭論嘅地方，因為反對嘅人認為咧，我哋係憑著我哋嘅自由意志嚟到信耶穌嘅，根本就冇人逼我，包括上帝。如果咁樣講，前面嗰啲又俾 ban 曬咯。嗱，我哋今日先睇翻約翰福音第6章先。頭先早上我哋睇咗一輪㗎啦，不過喺佢結束嗰度咧，我哋睇到一件令人震驚嘅場面。因為咁朝早我哋睇過啦，好多人嚟揾耶穌啦嘛，啱冇？佢哋見過神蹟啦，佢哋食過5餅2魚啦，佢哋經歷過恩典啦。但係到最尾咧，約翰福音6章66節講到話，佢門徒當中有許多有退去嘅，好多離開耶穌，唔再與他同行。但係唔係個個人都走㗎噃，最尾留翻12個門徒，啱冇？彼得留落嚟啦，所以當耶穌問你哋都要走啊，你哋都要離去嘛？彼得話：主啊，你有永生之道，我哋仲歸從邊個呢？
呢個係何等偉大嘅一個信心嘅宣告。嗱，如果聖經停喺呢度，咁啊皆大歡喜啦。但係聖經並唔係停喺呢度喎，約翰嘅記載唔係停喺呢度喎，因為接落嚟第70節，耶穌就話：我唔係揀選咗你哋12個門徒咩？但係你中間有魔鬼。原來喺12個人入邊咧，仲有一個猶大。聖經我哋都知道，猶大最尾就係嗰個出賣耶穌嗰個，啱冇？點解猶大冇離開咧？頭先講嘛，係咪？唔信個人使乜離開咗嘛？但係猶大留喺，猶大冇離開噃，佢繼續跟從耶穌噃，佢繼續喺門徒入邊喎，甚至乎冇人懷疑過佢喎。你記唔記得到耶穌被賣嘅嗰一夜？佢話我煎餅，我個餅放喺邊個嘅盤，邊個就會賣我。結果耶穌就將嗰個餅放喺猶大嘅盤，跟住同猶大講：你可以做嘅事，你而家去做啦。猶大就出咗。聖經俾我哋啲記載係咁咯。猶大出咗去，呢12個門徒啊，11個門徒。照樣吃喝，咩意思啊？佢哋真係諗住猶大正人君子。約翰記載，我哋諗住耶穌叫佢出去賣我哋過節嘅，我哋過逾越節嘅嗰個可以用嘅嘢。到最尾一刻，就係12個同門師兄弟。冇一個懷疑過猶大會出賣耶穌。我哋可以咁講，猶大係一個完美嘅基督徒，3年半跟從耶穌，耶穌叫做乜佢就做乜，趕鬼就趕鬼，醫病就醫病，賣麵包佢就去賣麵包。佢做嘅嘢同所有嘅門徒做嘅一樣，佢有嘅其他門徒都有。但係耶穌話佢係屬於魔鬼，因為佢嘅心從來冇真正屬於主。親愛弟兄姊妹，今日喺我哋教會會唔會發生咁嘅事啊？會唔會有咁嘅事發生咧？有啲一齊喺教會成長嘅，一齊參加團契嘅，一齊參加查經班嘅，一齊服侍嘅，一齊侍奉嘅，一齊點睇橫睇掂睇，佢都冇可能唔得㗎，係咪？但係最尾佢卻係滅亡㗎。所以而家我哋要問一個好重要嘅問題：點解有啲人會離開？點解有啲人會留低？點解又有啲人睇落嚟佢留低，但係最尾佢會滅亡呢？耶穌所揀選嘅人會唔會喺救恩中失落㗎？唔會，唔會啊！你一定冇讀聖經。因為約翰福音第6章70節就話：你哋唔係我揀選嘅咩？係咪？我揀咗12個㗎，但係我話俾你聽，其中一個係魔鬼。即係耶穌特登揀一個魔鬼。即係耶穌特登揀一個魔鬼。嗱，而家我哋要問個問題：係咪耶穌揀？佢專登揀魔鬼，咁即係耶穌揀嘅唔一定得救啦。我話知你揀邊個，總之即係耶穌揀嘅就應該一定得救嘛，啱冇？咁而家耶穌話：我揀咗你12個喎，咁其中一個係魔鬼喎。咁即係點啊？耶穌揀嘅係咪？你明白我意思冇？耶穌揀嘅一定得救，咁猶大就一定得救啦。咁即係魔鬼都得救啊？冇可能，啱冇？
咁一定冇猶大唔得救啦。猶大唔得救，咁耶穌係親口講嘅喎，猶大係我揀嘅喎。咁即係講上帝揀嘅未必得救啊，要靠你自己啊，要靠你係咪忠心咯，要靠你係咪順服啦，靠你係咪相信咯，靠你係咪真係虔誠啊，係咪堅持到底啊？所以反對嘅人就會用呢段經文，就認為其實上帝俾我哋嘅恩典係可以拒絕嘅。記得冇？我哋而家講嘅題目叫做不可抗拒嘅恩典。但係反對嘅人用呢段經文話，邊個同你講恩典係不可抗拒嘅？明明呢度有一個猶大，耶穌係揀咗佢噶，耶穌係好想去得救噶，只不過佢唔願意啫。所以個恩典係可以抗拒噶。嗱，親愛嘅弟兄姊妹，陣間你記得再問我，到底猶大嘅揀選係咩意思？但係而家我唔係去解答猶大，我要問嘅係點解彼得可以留低？點解彼得可以留低？係咪因為彼得比較聰明啊？係咪因為彼得比較忠心啊？係咪因為彼得比較堅持啊？如果你熟悉聖經嘅古仔，你就知道喺耶穌被賣嘅嗰一夜，彼得3次唔認主啱冇？彼得做嘅嘢同猶大一樣㗎，一樣可恥，一樣出賣主。但係點解彼得可以留低？點解猶大又唔得？神嘅揀選，頭先唔係講咗咯？耶穌都揀咗猶大㗎嘛？彼得後悔，所以猶大冇後悔，所以個答案到最尾，由彼得得救係因為佢做啱咗決定，猶大唔得救係因為佢冇做到好嘅決定，係咪咁嘅意思？你知道矛盾啦嚇，所以嚟我哋而家先解答點解彼得可以留低？點解彼得會繼續信靠耶穌？點解彼得最尾會堅持？我哋翻到去約翰福音嘅第10章，喺頭先我哋阿傑弟兄為我哋讀11到18節，但係我希望你先睇一睇第1節嗰度開始。即係你睇住落嚟啊！喺第1節開始，耶穌形容我哋係羊。對住11節，我哋睇翻11節啦。耶穌話佢係好牧人，啱冇？嗱，咩叫牧人啊？長羊噶啦，係嘛？其實耶穌嘅意思就係話佢係牧人，咁我哋咧？我哋就羊咯，羊仔咁好聽啦，羊仔。你有養過羊冇？冇。你有睇過人放羊冇？冇。OK。點解聖經形容我哋係羊咧？其實羊有一啲特點噶噃。第一，羊係唔中意網管噶，羊係好固執，偏行己路，佢中意自己行去邊就行去邊噶。而且羊咧，係會迷路噶，羊成日行唔知行去邊度嘅，唔識翻屋企噶，啊！特別係綿羊啊，綿羊，而且羊係冇方向感啊，羊你放佢出去，佢會蕩失路噶。所以以賽亞書咁話，我哋都如羊走迷，各人偏行己路。親愛嘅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人嘅寫照。我哋每一個人就好似一隻羊咁樣。我哋嘅問題唔係因為我哋知道唔夠多，唔係因為我哋蠢，係因為我哋嘅心
偏離咗上帝。我哋天生就唔向着上帝呢個方向行，我哋天生就唔愛神，我哋天生就係要行自己嘅路，我哋天生就唔中意返屋企。但係耶穌話：我係好牧人，好牧人為羊捨命。為咗呢啲背逆嘅羊，為咗呢個背叛嘅羊，耶穌話：我願意捨命。佢為咗呢啲羊付上極大嘅代價。嗱，你要注意呢條，耶穌唔係話好牧人為所有可能成為羊嘅人捨命。耶穌點講？好牧人為羊捨命。點解佢要捨命啊？點解好牧人一定要捨命啊？你要諗過，好牧人為羊捨命啊，唔係喺嗰陣時放羊一個慣例嚟㗎，即係冇人會為隻羊死㗎。你明白冇？你冇諗住冚唪唥個個牧羊人都好偉大咁樣，喺個羊跌落個山欄，佢會走落去。你睇卡通睇太多啦，冇人會咁做㗎，你傻嘅咩？係咪？為咗隻羊，你犧牲你自己。但係耶穌呢度話：我係好牧人，因為我為羊捨命。所以耶穌呢個宣告係好奇怪㗎，係冇一個牧羊人會咁講㗎。咁我哋就要注意佢點解咁講啦。喺12、13節佢點講咧？你睇12、13節，你話俾我聽，佢點解一定要捨命啊？12、13節呢度講咩？又係僱工，不是牧人，也不是他自己的。佢看見狼嚟，就撇低羊逃走。狼就捉住羊，驅散了羊群。僱工逃走，因為他是僱工，並不顧念羊。耶穌點解要捨命？第一，佢為要保護呢個羊，啱冇？因為佢唔係僱工，佢睇到狼嚟嘅時候，佢唔係自己走，佢睇到狼嚟，佢要行去前面。佢要保護佢嘅羊。耶穌保護我哋，係保護我哋乜嘢啊？唔俾車撞，唔會病，唔係，親愛嘅弟兄姊妹，佢保護我哋，佢係透過承擔我哋嘅罪所帶嚟嘅刑罰。講得生動啲，耶穌係企喺地獄嘅門口保護我哋，唔俾地獄嘅火燒到我哋身上。如果佢唔捨命，我哋就必須面對上帝公義嘅審判。所以佢作為一個好牧人，佢甘願走向十字架。唔係因為佢失敗，唔係因為佢軟弱，唔係因為佢無知，而係因為呢個就係佢嚟到世間上嘅目的。佢嚟到呢度就係要為父所賜俾佢嘅羊嚟捨命，嚟保護佢哋。第二，你睇14、15節。佢再講咩？我是好牧人，我認識我嘅羊，我嘅羊也認識我，正如父認識我，我也認識父一樣。並且我為羊捨命。再一次佢話到佢為羊捨命，點解咧？要讓
佢要令個羊都可以認識佢。你有注意到冇？佢話我認識我嘅羊啊，但係咩問題咧？我嘅羊未必認識我喎，有冇？羊可以認識我啊，我就要捨命，我就要為佢哋死。點解咧？係因為佢嘅羊係污穢嘅羊。呢污穢嘅人點樣可以嚟到上帝面前咧？耶穌一定要透過佢嘅十字架，透過佢流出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我哋先至可以嚟到上帝嘅面前，我哋先至可以嚟認識佢。聖經話俾我哋聽，唔係我哋先愛神，而係神先愛我哋；唔係我哋先尋找基督，而係基督先尋找我哋。所以當聖靈將基督所成就嘅救恩應用喺我哋嘅心入邊嘅時候，我哋嘅心就開始改變。我哋就由一嚿石心變成一個肉心。我哋聖經話咩？眼盲嘅開始睇到啦，耳聾嘅開始聽到啦，剛硬嘅開始柔軟啦。因為點解？點解我哋可以認識耶穌？點解我哋可以認識我哋嘅牧羊人？係因為佢為我哋捨命。佢既然為我哋捨命，佢就一定會帶我哋返嚟。所以17、18節咁樣話，我父愛我。所以對唔住，17。所以我哋睇到，我哋睇返14、15節。我哋會睇到耶穌嘅血替換咗我哋呢個剛硬嘅心，令到一個本來討厭耶穌、討厭福音嘅人，開始覺得福音係寶貴㗎。你開始明咧？開始覺得福音係寶貴。原本拒絕基督嘅人開始覺得基督係可愛嘅，以前覺得耶穌好煩嘅人，而家開始愛上咗佢啦。點解？係因為神改變咗佢，啱唔啱？嗱，16節，我哋再睇16節。呢度耶穌話：我另外有羊，不是這圈裏的，我必須領他們來，他們也要聽我嘅聲音，並且要合成一群，歸於一個牧人啊！嗱，請你留意呢度，佢有兩個字叫做必須，我必須領他們來，啱冇？耶穌唔係話可能，我圈外可能有其他嘅羊。我去碰下運氣，睇下可唔可以揾翻一兩隻。耶穌唔係咁嘅意思。耶穌話係必須，我一定要揾佢哋翻嚟。點解？因為佢哋係我㗎。耶穌認識佢嘅每一隻羊，啱冇？佢既然為佢哋捨命，佢就一定會帶佢哋翻嚟。所以17、18節耶穌咁講：父愛我，因我將命捨去，好再取翻嚟。冇人奪我嘅命去，係我自己捨嘅。我有權柄捨了，也有權柄取翻嚟。這是我從我父所受嘅命。耶穌點解要捨命啊？點解啊？佢好心，
係啊，耶穌真係好心㗎。但係呢度經文講乜嘢？耶穌點解要寫明？天父命令佢，因為呢個係天父嘅命令。天父做咩咁樣命令佢要寫明？因為要救天父所俾佢嘅人，啱咪？嗯，所以親愛嘅弟兄姊妹，乜嘢叫做不可抗拒嘅恩典呢？喺呢度短短幾節經文話俾我哋聽，呢個恩典係透過耶穌甘心捨命換翻嚟。呢個恩典唔係上帝用暴力去征服人，唔係上帝違背人嘅意思，走去拖人入天國㗎，而係接着耶穌基督捨命嘅大愛，深深咁嘅觸動我哋嘅心，令到我哋甘心樂意嘅嚟到佢面前。所謂不可抗拒，唔係出於一種霸道、毫無選擇嘅一種勉強，係基督透過嗰個捨命不可抗拒嘅愛，深深嘅吸引佢嘅樣。每一個嘗過佢愛嘅人，你一定係甘願選擇跟從佢，係咪？嗯，冇人逼你㗎，冇人勉強你㗎。做咩講強迫咧？就因為佢嘅愛令到我哋冇辦法拒絕。點解我哋要講佢係一個不可抗拒嘅恩典？係因為我哋要維護嗰啲反對嘅人認為，其實我哋係可以 say no 㗎。你唔好話俾我哋聽，耶穌幾咁愛我，幾咁愛我，我可以拒絕㗎。但係嗰啲真真嘗過耶穌基督大愛嘅人咧，佢會認同，佢會同意。佢會咁講 ，OK， 你講你可以拒絕，我估你冇真正嘗過佢嘅滋味。如果你真係嘗過佢嘅滋味，你係唔願意拒絕嘅，你係唔想拒絕嘅，你係想深深嘅俾佢吸引。所以我哋話呢個不可抗拒唔係一種勉強。好多人誤會，佢諗住上帝就係勉強人，轉過嚟睇耶穌。我哋即刻走。對佢哋嚟講就係佢哋係咁樣嚟以為，咁樣嚟明白所謂上帝一種不可抗拒嘅恩典，就係上帝捉住你嘅頭髮，轉過嚟望住耶穌，睇你而家死未？睇到佢流血，你仲跪低？問題不可抗拒唔係我俾你吸引到，我直頭無視拉你嘅咩？係啊，呢個就係我哋要表達㗎啦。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堅持話呢個恩典係不可抗拒㗎。因為呢個不可抗拒唔係違背我嘅選擇，唔係違背我嘅良心，唔係逼我做一啲我唔想做嘅嘢。呢個不可抗拒係因為上帝先將我哋嘅心改變，軟化我哋嘅心，以致我哋會渴望佢，以致我哋會愛佢。所以喺27節佢話，所以我哋唔單止愛佢、渴望佢，我哋仲認得佢把聲。耶穌話：我嘅羊認得我把聲。我講嘢嘅時候，佢哋會跟住你㗎。我最近喺 YouTube 啦，我睇到一個視頻啦，係一個好真實嘅視頻，就係、如果冇記錯，應該喺紐西蘭咁一個牧羊啊。你知道紐西蘭佢哋放羊啊，佢哋啲羊咧就喺山嗰度，喺草坡地嗰度行㗎啦。
咁每個即係喺一個山坡入邊咧，有唔同嘅點樣講啊？農場嘅羊喺嗰度㗎，每隻羊咧都有自己嘅記號㗎，有啲紅色㗎啦，有啲黃色㗎啦。總之呢個龍主就係紅色㗎啦，你就係黃色嘅，你係藍色嘅啊。但係佢就係咁樣影啊！佢講嗰個農場個主人一行到嗰度，佢嗌一聲啫。嗰啲有藍色嘅，使乜會走嚟嘅喎？紅色嘅繼續食草嘅，黃色嘅話知你死，係藍色嘅會走嚟嘅啫。點解咧？因為個主人係藍色嘅，真係咁噶喎。所以耶穌話乜嘢？個羊認得我把聲，因為佢點解？你諗下，由我哋尋日第一堂我哋就講，我哋人係偏行己路嘅，啱冇？我哋係拒絕上帝嘅，啱冇？點解你會認得佢把聲？你唔覺得奇怪嘅咩？點解你會渴望佢咧？點解你會跟從佢咧？係因為佢用一種不可抗拒嘅愛嚟愛我哋，佢用一種超乎我哋可以明白嘅愛嚟愛我哋。佢呢份恩典深深嘅吸引我哋，以至當佢講嘢嘅時候，佢發聲嘅時候，我哋就會跟從佢。每一個嘗過耶穌基督愛嘅人都會同意話，呢份愛令到我無法抗拒，唔係出於勉強嘅抗拒，係甘心樂意嘅無法抗拒。你同唔同意啊？冇人逼你跟耶穌㗎，啱。但係你有機會走，你有機會逃離耶穌冇？有機會離開生命堂冇？基督堂有冇？冇人逼你㗎係咪？或者你年交咗會員費，都俾咗咯，係咪？咪嚟咯。冇係咪？你冇俾嘅，對唔住啊！原來你冇俾㗎，係咪考慮下？嗱，但係其實，但係弟兄姊妹睇翻，唉，呢啲真係詩情畫意嘅啫。其實呢，但係我哋而家我面對第二個問題啦。係啊，你講傳道，我的而且確有時候我哋對耶穌嘅愛係深深被吸引㗎，啱冇？你風吹我都唔走㗎啦，我跟死耶穌㗎啦，我跟硬佢㗎啦。但係你唔可以否認喎，有陣時我哋信心會軟弱㗎喎。有時我哋都偶然上當，有耶穌話你唔該借命得唔得？唔該唔好理我一下得唔得？俾我自己啦，我要喊，我要點？你俾我放縱一下得唔得？有時我哋都會拒絕耶穌噶噃，有時我哋都會偏行己路噶噃，有時我哋信心軟弱嘅時候，嗱而家尋日有人問啦即係行天路係咪我一個人行啊？我話唔係我哋一個人行噶，上帝俾我哋放喺教會入邊。就令到弟兄姊妹一齊嚟幫，一齊同行呢個同走呢個天路嘛，啱冇？大家互相扶持嘛。嗱，而家我俾你30秒嘅時間，假設啦你身邊呢位弟兄或者姊妹，佢而家信心好軟弱喎，佢而家對上帝嘅愛好軟弱喎，佢而家對耶穌對嘅愛冇乜 feeling 喎，OK？你會點樣幫佢啊？你會同佢講乜嘢？嗱，30秒，同隔離嘅人講，你會講咩？就當佢係信心軟弱嘅人啦。而家你要同佢講咩？你要講咩？啊？
我覺得耶穌唔愛我，失望咗。我覺得耶穌冇保護我咯，我覺得耶穌冇喺我身邊咯，我覺得我做咩都唔順利咯，你要點樣幫我？你點樣鼓勵我？嚟30秒，我隔離前後左右。而家諗下啦，對住佢，你住點睇啊？你點睇啊？你點睇？陪我。好啊，幾時啊？你陪我飲茶喎？幾時啊？家陣啊？點睇啊？知唔知啊？點啊？好啦，我就係嗰個信心軟弱嘅人啦。我為你祈禱，為我祈禱，多謝你。即繼係續嘅紀念你，人一善見到我繼續紀念你。多謝你。我燒嘢，你都愛你。 send 多啲咩書俾你咯。即係早晨嗰啲啊，係嘛？早晨咩啊？上帝喜歡你咩啊？祝你平安咁樣啦。配圖啊，仲配圖啊。啊，仲有咧？多謝你啊！繼續啊！多謝。咩係咩係早嚟？啊，仲有咧？仲有咧？仲有咧？係用聖經講俾你聽，用聖經即係邊忽啊？講俾你聽，耶穌愛你，甚至為你死。耶穌愛我，為我死。仲有咧？羅馬書嘅。八九。羅馬書八九節。當你還作罪人的時候，啊，5章第8節咯。我哋做罪人嘅時候，上帝啊，耶穌為我哋死，上帝我係向你顯明啦。仲有咧？仲有咧？佢話每日陪我飲茶喎。啊！還是咁樣。我失戀咧。親愛嘅弟兄姊妹，我覺得你做得好好。點啊？咩叫好好？好多人喺面對弟兄姊妹信心軟弱嘅時候咧，就會一直同佢講：你要有信心，你要相信，你要堅強，你要多啲祈禱，你要多啲交託，係咪？係咪？會唔會？要。但係更重要嘅係，請你再一次話俾我聽，耶穌為我做咗。為我死，為我上十字。有時候我哋覺得，呢個佢都知㗎啦，使乜講？都要提醒嘅，唔係提醒啊，都要同佢繼續。係confirm。係係，確實就係。呢個就係耶穌做嘅嘢，啱冇？呢個就係耶穌做嘅嘢，因為耶穌話：我愛你，點樣愛你？為你捨命。我懷疑你愛我，我再話俾你聽，我愛你，我為你捨命，我保護你。呢個就係耶穌做嘅嘢。我同你分享一首詩歌 ，Fanny Crosby。Fanny Crosby 咧，你幾多個人聽過？我唔唱嚇，我讀俾你聽啫。Fanny Crosby，如果我冇記錯，佢出世第8日咧，就因為醫生嘅疏忽，結果眼盲咗啦。但係呢一生人佢寫咗8000幾首詩歌，有好多今日我哋依然喺度唱。咁佢呢度有一首詩歌，佢係咁話：請向我訴說主耶穌，深印每句在我心，對我訴說寶貴故事，最奇妙甜美佳音，訴說天使如何歌頌，歡慶賀主耶穌降生，天上榮耀歸於真神，地上平安歸於人。訴說曠野喝飲飢餐，一生傳道施恩情。訴主曾受惡魔試探，堅忍不移終得勝。如何長年孤獨困苦，歷盡了憂傷苦痛，日日辛勞，夜夜警禱，敵所凌辱，眾所藐。嗰個名叫咩咧？
訴説主耶穌，訴説主耶穌。好多時候我哋對訴説主耶穌好似冇咩嘢講，係咪？即係你背咗兩節經文，好似就講完咯。羅馬書第5章8到9節咯，冇嘢講噶。唔係噶，耶穌嘅一生每一個點點滴滴都係將我都可以深深嘅吸引我哋，讓我哋帶翻去耶穌面前。喺我哋信心最軟弱嘅，就喺我哋面對最多痛苦或者係最多，甚至乎我哋懷疑嘅時候，只有再一次聽到耶穌基督佢所做嘅，呢個係耶穌應許嘅。耶穌話：我嘅羊認識我嘅羊一定會聽到我嘅聲，我嘅羊一定會跟從我。你唔使同佢講睇開啲啦，冇咁執着啦。呢啲説話帶唔到佢返到耶穌面前啦。你唯有同佢訴説主耶穌，無可抗拒嘅恩典，今日依然透過耶穌基督嘅故事，深深嘅吸引我哋。只不過喺今日喺我哋嘅身上，唔係耶穌基督親自講俾我哋聽，係透過聖靈。喺同樣約翰福音，耶穌應許佢話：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賜俾你哋一位保惠師，叫他永遠與你們同在。約翰福音第14章16節。我哋知道耶穌受死、復活、升天，而家喺邊度？上帝嘅右邊。喺父上帝嘅右邊，啱冇？嗯。耶穌有同你喺一齊冇？有。點樣長？佢而家到底喺邊度啊？你話俾我聽。佢喺天上。咁你係咪喺天上啊？聖靈。聖靈。親愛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明白耶穌接着聖靈與我哋同在。但係你知唔知啊？喺當時對門徒嚟講，耶穌話：我要離開你，我要離開你哋。你哋再過不久，你哋會見唔到我。對門徒嚟講，佢哋係好難過、好驚、好擔心㗎。你走咗點算啊？邊個會同我哋同在啊？耶穌應許賜俾佢哋聖靈，就係要表達耶穌對佢哋嘅愛。原來呢位好牧人並唔會離開佢嘅羊，佢接着聖靈繼續嘅牧養佢嘅羊。聖靈嚟到人世間並唔係要吸引人嚟注意佢自己。聖靈喺世間嘅工作係不斷將人嘅眼光轉向耶穌基督。耶穌聖靈佢嚟嘅目的係要榮耀基督。所以親愛嘅弟兄姊妹，當一個人真正經歷聖靈工作嘅時候，佢係唔會越嚟越欣賞自己，唔會越嚟越睇到哇自己我幾咁聰明啊，做咗一個啱嘅決定。你知唔知我點解得救啊？係因為我做啱決定，唔會。反而佢會越嚟越欣賞耶穌，佢唔會越嚟越覺得自己好好㗎。佢反而會覺得耶穌越嚟越寶貴。
聖靈嚟，聖靈嘅工作無可抗拒嘅恩典係點樣發生喺我哋身上？我哋點樣知道聖靈會又喺我哋身上做工咧？啱冇？好圓啊！即係好似神神秘秘咁，即係聖靈喺我哋入邊做工係即係咩意思啊？係咪忽然間有啲點樣嘅經歷，或者會講方言啦，唔知講咩嘢咁咯？或者忽然間好 power 啦，好有信心啊！忽然間啊，好即係咩都唔驚啊！係咪咁嘅意思啊？聖靈用不可抗拒嘅恩典喺我哋身上工作。第一，聖靈叫我哋知罪。約翰福音16章第8節，耶穌話：佢既然嚟了，就要叫世人為罪、為義、為審判，自己責備自己。聖靈嘅工作喺我哋入邊，第一就係叫我哋知罪，呢一個非常重要。點解呢？因為如果一個人從來唔覺得自己有罪，從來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唔覺得自己錯，佢係永遠唔會知道佢需要一個救主嘅。如果我咩都好，我使乜人幫？啱唔啱？嗯。所以聖靈第一個工作就係叫我哋知罪，叫我哋知道我哋唔可，我哋一定我哋需要一位救主。其實好多人拒絕福音，唔係因為佢哋聽唔明，係因為佢哋唔覺得自己需要。佢哋覺得自己做唔錯，覺得自己比好多人好，比好多人善良，做咗好多善事，比好多人，我好過好多人啊！你要傳福音，唔該你同佢哋講啦，使乜同我講啫？其實但係當聖靈工作嘅時候，人就開始見到自己真實嘅光景，開始睇到自己入邊嘅驕傲，我哋自己嘅自私，我哋嘅背叛，我哋嘅不信。於是呢個被聖靈光照，被聖靈光照佢心嘅呢個人開始呼喊話：主啊，救我！主啊，救我！呢個就係聖靈嘅工作。第二，我哋點樣知道聖靈用一種不可抗拒嘅恩典喺我哋心入邊工作呢？第二，聖靈為基督做見證。約翰福音15章26節呢度話：保惠師嚟，佢嚟了就要為我作見證。嗱，親愛的弟兄姊妹，你注意呢度，聖靈唔係見證我哋，聖靈係見證邊個？主耶穌。聖靈不斷嘅話俾我哋聽，耶穌係邊個？佢為我哋做咗乜嘢？佢成就咗乜嘢？呢個係耶穌基督講噶，佢話聖靈會做呢啲嘢，啱冇？所以一個真正經歷聖靈工作嘅人咧，係會越嚟越依靠耶穌基督噶，而且越嚟越唔依靠自己。你自願噶，自願依靠聖靈，自願放棄自己。第三，聖靈引導我哋進入真理。約翰福音16章13節，耶穌話：只等到真理嘅聖靈來了，他要引導你們明白一切嘅真理。嗱，好多人以為啦，基督徒成長就係學更多嘅知識。嗱，當然啦，參加查經班、參加特會學習，對我哋基督徒係越重要噶，係好重要噶。但係屬靈生命嘅成長唔係單單頭腦知識越知越多，而係越嚟越認識耶穌基督，越嚟越明白福音，越嚟越睇見上帝嘅榮耀。
每一次參加查經班係咪叫我哋越嚟越認識上帝，透過耶穌基督喺我哋生命入面做咗咩嘢？呢個係聖靈不可抗拒嘅工作，做喺我哋身上。第四，聖靈時常使我哋諗起耶穌基督嘅説話。約翰福音14章26節，佢話要叫你哋想起我對你哋所說嘅一切説話。保惠師嚟會叫你哋想起我對你哋所說嘅一切嘅説話。親愛弟兄姊妹，你有唔有咁樣嘅經歷呢？有時候喺一啲嘅困難當中，忽然間你諗起一節經文。頭先我問你啊，你即刻就講羅馬書5章8節，係咪因為你背得好熟，隨口噏下咁咧？彈出嚟，做咩會彈出嚟嘅？唔知係咪？聖靈嚟就叫你想起耶穌基督嘅説話嘛，啱冇？有時我哋跌入試探嘅時候，都會有咁嘅經歷啊！忽然間有一句説話，或者講忽然間之前聽過一篇道，或者係忽然間有一句話咯，你唔可以我哋攔咗我哋，阻止我哋唔繼續犯罪，有唔有咁嘅經歷啊？有時我哋信心軟弱嘅時候，有時灰心嘅時候都會有㗎。忽然間有一個應許嚟，喺人生最落魄嘅時候，佢講忽然間有一句説話嚟到，你係我嘅兒子，我唔丟棄你，有咁嘅經歷㗎。親愛嘅弟兄姊妹，好多時候呢個就係聖靈嘅工作啦，因為佢不斷將耶穌基督嘅説話帶返我哋嘅生活，無可抗拒嘅恩典。最尾聖靈嚟係要榮耀基督，呢個係聖靈最高工作嘅目標。聖靈唔係要俾人佩服佢自己，同時亦都唔係叫人去誇耀佢自己嘅經歷。所有經歷過聖靈工作嘅人，會俾人睇到佢或者係所有經歷過聖靈工作，會越嚟越睇到耶穌基督嘅榮耀同埋美麗燦爛。呢個就係聖經約翰福音俾我哋睇到聖靈不可抗拒嘅工作。聖靈冇勉強我哋㗎，係咪？佢係帶我哋返到耶穌面前嘅啫。佢俾我哋睇到耶穌嘅榮耀，俾我哋睇到耶穌嘅美麗，以致我哋越嚟越俾耶穌基督吸引，越嚟越愛耶穌，越嚟越珍惜福音，越嚟越似耶穌，越嚟越以耶穌基督為我哋嘅滿足。呢個就叫做不可抗拒嘅恩典，唔係上帝將一個唔願意信佢嘅人硬咁嘅拉入天國，而係上帝接着聖靈，讓一個原本唔愛耶穌基督、恨惡耶穌基督嘅人，竟然而家開始愛上佢，讓一個原本逃避耶穌基督嘅人，而家開始跟從佢，讓一個原本抗拒耶穌基督嘅人，而家開始順服佢。親愛嘅弟兄姊妹，真真正正屬於耶穌基督嘅人，唔係因為我哋一早知道自己係被揀選，所以至嚟相信。啱啱相反，我哋係信咗耶穌，至發覺原來上帝一早已經揀選咗我。回頭睇，我哋會發覺
一路行嚟，好多事情都唔係偶然嘅，唔係咁啱得咁巧嘅。某一次嘅聚會，某一篇嘅講道，某一次嘅苦難，某一次嘅疾病，某一次嘅失敗，某一次嘅眼淚，冇一次係白費嘅，冇一次係冇目的㗎，冇一次唔係俾恩典托住，俾我哋睇到上帝喺當中對我哋嘅呼喚。好牧人，我哋嘅好牧人係透過咁樣嘅方式嚟繼續呼喚佢嘅羊。因此今日我哋願意跟從耶穌，唔係因為我哋唔係因為我哋比其他人更聰明，唔係因為我哋比其他人更熟練，唔係因為我哋比其他人更智慧，唔係因為我哋做啱咗決定，而係上帝不斷持續嘅接着佢咁樣不可抗拒嘅恩典，接着聖靈喺我哋心入邊不斷嘅做出改變，以致我哋越嚟越愛耶穌，越嚟越愛耶穌，深深嘅被吸引。所以親愛嘅弟兄姊妹，俾大家幾個鼓勵。第一，我哋傳福音唔好灰心。有啲人你同佢傳福音傳咗20年、30年、50年，係咪？特別你屋企人，咁講咗咁耐都唔信主嘅，千祈唔好灰心。點解呢？因為改變人生係聖靈，唔係我，係聖靈。我哋為屋企人祈禱，唔好灰心。如果我為咗見到咁耐，仲係咁嘅樣，冇灰心，因為改變人生嘅係聖靈。甚至乎為嗰啲逼迫我哋、苦害我哋嘅人祈禱，唔好灰心。點解？因為改變佢哋嘅係聖靈。冇試圖用人嘅方式去控制別人嘅改變，特別我哋做老豆，我成日諗住係咪講得夠多、揞得長、鬧得大聲，或者加更大嘅壓力，我哋嘅細路哥就會改變。其實真正改變嘅，從來就唔係我哋嘅工作。係聖靈嘅工作，仲記得冇？用邊個嘅方法解決問題？用耶穌嘅方法，係咪？依靠聖靈唔係話坐喺呢度咁得啦，日日為你祈禱就得啦，唔係。依靠聖靈嘅意思就係用耶穌嘅方法嚟對待我哋嘅細路哥，係咪？乜嘢叫做用耶穌嘅方法？唔理佢啊？你死你嘅事啊，我唔知啊，係咪咁啊？唔係。用愛有咩意思咧？係咪乜嘢都隻眼開隻眼閉千差啦，冇問題啦？係咪咁？唔係，愛中有管教，管教中有愛，用耶穌嘅方法。當我哋思想我哋自己嘅德，當我哋最尾啊，當我哋思想我哋自己嘅救恩嘅時候，最終我哋係冇可能話我係因為我自己做咗一個正確嘅決定，所以我得救。我哋只會謙卑嘅對主話：若唔係你吸引我，我就唔會嚟到你嘅面前。當我哋回顧人生嘅時候，願我哋越嚟越能夠承認，我一路行嚟都係恩典之路。我哋今日依然愛主，唔係因為我哋比別人更忠心，係因為主一直冇放棄我哋。即使頭髮白咗，身體衰弱咗，記憶不如從前，我哋依然可以喺耶穌基督裏找到安息。
因為嗰位好牧人，佢認識佢嘅羊。就算我頭髮白咗，身體軟弱咗，佢依然認得我。而我所求嘅係乜嘢咧？到嗰個時候，我依然要聽見我主嘅聲音，我依然要認得佢嘅聲音。我哋一齊祈禱。主啊，你係好牧人，你真係一個好牧人。你為我哋捨命喺十字架，接受你嘅犧牲，拯救我哋，洗淨我哋，改變我哋，更新我哋。你嘅恩典係何等嘅浩大，以致你深深嘅吸引我哋快跑隨你。主啊，我哋真正領受你恩典嘅，我哋巴不得喺心入邊發出咁樣嘅讚嘆話：主啊，係㗎，你真係用一個無可抗拒嘅恩典嚟吸引我哋，吸引我哋返到你嘅面前。我哋絕對唔敢誇耀我哋做咗啲乜嘢，只有深深嘅帶着感恩，將一切榮耀頌讚歸俾你。跟住眾弟兄姊妹聽見你把聲啦，我哋實在願意合成一群，跟隨你嘅腳步行。懇求你賜俾我哋一顆互相扶持嘅心，彼此相愛嘅心。喺我哋個人軟弱嘅時候，我哋可以彼此擔當，唔係彼此攻擊，唔係彼此埋怨，而係彼此扶持。願主耶穌你自己嘅愛再一次充滿喺我哋每一個人心中，充滿基督堂嘅眾弟兄姊妹，讓呢個教會不斷高舉你嘅聖名嘅時候，就讓人不斷睇到你嘅榮耀，深深被吸引，跟從，直到我哋見主面嘅日子。願聖靈繼續嘅施恩喺我哋身上，保守我哋。我哋咁祈禱仰望，奉靠耶穌基督。阿門。